咩事啊，爸？有人跟住我哋。啊？發現咗我添。喂，古 Sir， 我需要你向法院申請一份出境禁制令。你想禁制邊個？秦宇個仔秦一圍，點解咧？我遲啲先同你解釋啊！佢已經去緊機場啦，一定要喺佢走之前截住佢啊！喂，你依家休緊假㗎，如果你再插手呢單案嘅話咧，內部調查科嘅人知道咗，我哋以後冇計傾㗎啦。如果俾佢離開咗浩港之後，就一切都太遲啦！你信我啦！我手上面有確鑿嘅證據可以指證佢。我跟咗你咁多年，我幾時試過亂咁指控人啊？七哥冇交代話幾時翻嚟，你咁搞法，七哥未翻嚟你都滾低啦！喂，秦君啊，你喺邊啊？法院揾你唔到嘅。你揾我有事啊？啊，真係，原來咧命運弄人呢句說話係真嘅。如果你揾我冇事嘅話，如果唔重要嘅，個重案組總督察胡 Sir 就唔會揾上門啦。講重點啊！佢上嚟咧，又要我簽一份咧限制出境令，個限制人咧就叫做秦一圍。我又唔記得你個仔叫乜名啦，但係咧上邊嘅地址咧就寫咗你而家住嗰個地址，咁你簽咗未？簽咗啦。我揾你咧就希望你明白咧，我係公事公辦嘅啫，絕對唔係搞報復嘅。爸，冇嘢嘛？有嘢。我要出去做啲嘢，大概2個鐘頭到我就翻嚟。你有冇出呢個房門口？唔好接觸任何人，知唔知啊？如果你肚餓嘅，就打電話嗌外賣，都係唔好打電話啦。我轉頭買嘢食翻嚟俾你嚇。仲要聽我講，唔好走出呢個房門口，我好快翻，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哋會過得到呢關。
你係我個仔，我唔會抌低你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。志立啊，鎖門佢。呢個唔係意外。你有咩話？我係專登去撞嗰個人渣，就係因為你判咗韓灰龍坐監，我個仆街先至去強姦媽咪，所以佢唔希望呢件事俾人知道。但係第二日媽咪佢過唔到自己，佢自殺。我要報復。被告秦一維判監12個月，實時執行。害我個仔嘅，只有我先可以審判，可以判佢死刑。但係如果戚長榮條屍俾人發現，差人都唔會放過我。我會安排你走。仲有乜嘢比而家呢件事更加重要？因為嗰日有個人要死。如果做錯嘅嘢要受懲罰，咁點解有啲人可以逍遙法外嘅？唔會嘅，做錯嘢一定要還。但有伙計咧喺禱告房嗰邊揾到神父暈咗。咁當你暈咗之後，係邊個送你去告解室㗎？係個男嘅，即係巡管有不在場證據。所有嘢都太完美，反而變得唔真實。點解要殺我阿哥？因為你係個人渣，你全家都係人渣。如果你夠膽嘅，就嚟啊！嚟啊！我想你放過全。我只係一個傳話人嚟嘅咋，說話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自己衡量啦。